咁呢條其實係一條送分嘅題目嚟嘅，因為知道只不過係想揾翻一個 volume 到底係幾多啦。咁就係首先要揾翻個底面積，底面積再乘翻高咧就揾翻個 volume。咁個底面積咧，首先你要計翻啦，呢度係4啦，個高係5啦。呢度咧，呢度佢淨係俾咗13，咁但係呢度係相對係5嚟嘅。咁你用翻，因為呢個90度角噶嘛，咁所以你用翻 Pythagoras theorem 咧就可以揾得翻咧。呢度係12，咁即係成個嘅底面積咧就係等於翻咧係上底加翻個下底乘翻個高咧，再除翻2咧，咁呢度咧就係變咗係20除20啦，10乘5就係50啦。咁嗰個闊度咧，你而家就係6啦。咁所以個 volume 咧就等於翻50乘翻6，就係等於翻300咁多個 cm cube 啦。